蘋果？書入面話生果嘅果核其實就係佢哋嘅種子，將佢哋種喺泥土入面就可以種到果樹噶啦。睇下，呢啲就係我準備嘅蘋果種子啦。莉莉，我可唔可以種一棵桃樹啊？我可以分啲桃俾你哋食噶。我要種一棵香蕉樹。梗係冇問題啦。等啲生果成熟之後，我哋一齊整生果蛋糕食。不如而家開始種果樹啦。點解我搵唔到香蕉嘅種子噶？香蕉入面又真係好似冇種子喎。爸爸，我都搵唔到種子啊！冇種子，咁香蕉係點樣生出嚟噶？我諗我哋可以問下博士噶。好嘅，博士。小優，幫我攞個新花盆放呢支分枝啊！啊？小朋友你哋好。博士，香蕉入面冇種子，咁點種香蕉樹啊？其實香蕉係有種子嘅。咁點解我哋搵唔到噶？呢個問題就等小優嚟話俾你哋知啦。好啊，博士，大家等我啊！嗨，小朋友，我嚟啦！小優，香蕉嘅種子究竟喺邊度啊？你哋睇下，呢啲細細粒黑色嘅就係香蕉嘅種子啦。原來我食咗咁多種子噶，香蕉會唔會生喺我個肚入面噶？帕帕唔使擔心，呢啲種子已經退化咗，生唔到大樹噶啦。係咁，香蕉係點生出嚟噶？等我哋一齊去想像嘅空間入面一探究竟啦！太好啦！超級想像力！原來香蕉樹係咁嘅樣噶。睇下上面綠綠地色嗰啲係咪香蕉啊？睇落好好食喎！好痛啊！小優，點解呢啲香蕉入面有啲硬硬地嘅嘢嘅？同我以前食嘅香蕉唔同噶。呢啲並唔係我哋平時食嘅香蕉，而係野蕉。入面一粒粒嗰啲就係佢嘅種子啦。不過野蕉嘅種子太硬啦，唔方便食，所以大家就開始培育新嘅香蕉。爸爸，你冇事啊嘛？香蕉真係好好食喎！各位小朋友，呢棵香蕉樹係由人培育出嚟嘅。香蕉入面嘅種子完全退化晒，咁我哋就可以好方便咁食香蕉啦。小優，香蕉嘅種子退化咗，咁香蕉樹係點種出嚟噶？咁我哋一齊種一棵香蕉樹啦！好啊！你哋睇下，呢個係香蕉樹嘅塊莖，平時佢係收埋喺地底嘅，我哋就要用佢嚟代替香蕉嘅種子。好啦，香蕉樹種好啦。咁樣香蕉樹真係會生出嚟噶？你哋睇下，哇！香蕉生嚟啦！經過培育嘅香蕉雖然冇咗種子，但係可以透過塊莖繁殖嘅方式嚟種植㗎。太好啦！小優，可唔可以俾我種呢棵香蕉樹啊？梗係可以啦。我都係抌咗塊香蕉皮先。各位小朋友，你哋知香蕉嘅種子喺邊度未呢？小優知道，香蕉嘅種子其實就係入面黑色嗰啲粒粒，只係香蕉喺大家培育嘅過程中慢慢退化咗，所以呢啲種子唔可以用嚟種植香蕉㗎。小優講得冇錯，要種植香蕉可以揀塊莖繁殖或者吸牛繁殖嘅方法㗎。時間到啦，小朋友，我哋要講拜拜啦。
哒哒哒！哇，飛飛俠好嘢啊！飛飛俠好犀利啊！所有怪獸都俾佢打敗晒。毛毛，你做緊咩啊？我覺得飛飛俠太型啦，所以想畫低佢啊！哇！你畫咗飛飛俠啊？可唔可以俾我睇下？梗係得啦！哇！毛毛，你畫得好好啊！呢個係飛飛俠出發去打怪獸嗰陣嘅動作。下一個動作就係飛飛俠飛上天空度。我好想睇多一次飛飛俠喎，但係節目已經完咗啦。如果木木畫嘅飛飛俠都可以喐得到，咁就好啦。點解木木畫嘅飛飛俠唔識喐，但係電視嗰個就可以一直喐嘅？我哋一齊問下博士咪知道啦。呼叫博士。咁樣就靚好多啦！博士，你好。小朋友你你哋哋好，好。博士，你知唔知道卡通片係點樣整出嚟㗎？我知道啊！卡通片係將好多張連續變化嘅圖片快速播放形成㗎。咁點解木木畫嘅飛飛俠就喐唔到嘅？博士，都係等小優去話俾大家知啦。大家等我啊！唔係，睇下我啊！我係西西俠。小優你啫。嗨，大家好。小優你好。小優，你話俾我哋知卡通片係點樣喐噶啦？咁就等我哋去想像嘅空間入面揾答案啦。好啊！超級想像力！各位小朋友，歡迎嚟到想像力實驗室。嘿，小優要俾樣得意嘢俾大家睇下先。咦，睇下呢個係咩啊？係飛飛俠。唔好眨眼，望實啦！哇！哇！見唔見到啊？畫紙上面嘅飛飛俠真係喐咗啊！係咪好玩又神奇呢？其實呢個係視覺暫留現象。當我哋對眼見到飛飛俠嗰陣，大腦就記住咗呢個畫面。當飛飛俠跳起嗰陣，我哋腦入面仲保留住飛飛俠企喺度嘅動作。所以當兩張圖放埋一齊快速翻動，睇落就好似係飛飛俠喐緊咁啦。係咪我哋嘅大腦轉得唔夠畫紙咁快呀？其實係因為我哋嘅大腦可以將見到嘅畫面暫時咁保存起，喺畫面消失之後，都仍然會留喺我哋眼前。卡通片就係利用咗眼嘅視覺暫留現象。當我哋將呢啲畫面連續播放，睇落就好似係喐緊咁啦。原來係咁，木木淨係畫咗一張飛飛俠，唔怪得唔識喐啦。你哋想唔想自己整一套卡通片呢？琪琪畫得好靚喎！Lola，你要將呢隻蝴蝶畫喺比之前遠少少嘅位置啊！大家睇住啦！原來卡通片係用一張張嘅畫紙變出嚟嘅，我要畫多幾張，等飛飛俠可以飛起。我又畫。咁我哋要畫好多張，俾博士睇我哋整嘅卡通片。各位小朋友，你哋知點解卡通片可以喐未呢？小優知道，啊？佢係利用咗眼嘅視覺暫留現象。當物體快速運動嗰陣，人眼所睇到嘅影像消失，但係眼仍然可以保留0.1至0.4秒左右嘅圖像，咁就係視覺暫留啦。冇錯，卡通片其實係將好多圖像快速咁播放，呢啲圖像透過眼嘅視覺暫留現象之後，係咁我哋睇落就係一部識喐嘅影像啦。等我哋一齊講拜拜啦，拜拜。
亲亲，我问问你，亲亲亲亲，天空为什么会下雨？会下雨会下雨。露娜，我问问你，露娜露娜，鸟为什么唱不停？唱不停唱不停。星星它在哪里？彩虹它在哪里？奇奇露娜回答你问题。越野車出現啦！啊！琪琪，你架新車好快犀啊！利嘢，有咗佢，聽日同西西嘅比賽一定會贏。轉彎啦，泡泡！轉彎啊！我架越野車啊！唔好傷心啦，我保證聽日之前一定會整翻好噶。咁細架越野車難唔到我嘅。哎呀，風扇壞咗啊！越野車又唔使風扇嘅。拍拍，你整好未啊？拍拍整好啦。琪琪，咁我哋快啲開始啦！西西，今次你會後悔嘅。哈！我係飛車小王子。快啲快啲！哇哈！我贏啦！啊！我架越野車做咩啊？琪琪，我哋揾博士幫手啦。歡迎博士。博士你好，小優你好。小朋友你哋好。博士，我架越野車壞咗，你睇下出晒煙啊！呢樣嘢小優最拿手，博士等小優整翻好佢啦。大家等我啊！小優啦！小優你好，大家好啊！小優，我架越野車就擺錯你咯。嘿，架車冇裝風扇，導致摩打過熱燒壞咗啊！係我唔好，我整走咗個風扇。唔緊要噶，拍拍，用呢個啦，冷卻水箱。冷卻水箱。小優，摩打咁熱，唔會燒壞佢咩？等我哋去上陣地實驗室一探究竟啦！好啊！超級上陣力！而家等小優帶大家做一個紙煲煲水嘅實驗啦！紙煲煲水。冇錯，用張咁樣嘅紙，小優，紙點可以煲水啊？唔使擔心嘅琪琪，相信小優啦。首先要將呢張紙摺成紙盒，等我嚟，等我嚟。哦，好好啊，西西，呢個紙盒可以當係我哋嘅煲嘅。嘿，完成啦！你只係普通嘅凍水嚟咋喎？準備好未啊？小優要點火啦！唔得啊，小優，張紙會燒穿㗎。唔使擔心，睇下水嘅溫度係攝氏15度。紙煲冇燒着到喎。小優，你識咗魔法啊？大家睇下，而家嘅溫度係48度，吓，啲水熱咗啊！水可以將火嘅溫度好快咁吸收落水入面，咁樣紙嘅溫度就會降低，而達唔到被點燃嘅溫度，咁樣紙煲就可以保持完好啦。所以水亦都可以將摩打嘅熱量傳落自己度啦喎。冇錯，就係咁啦。唔該你啊，小優。
各位小朋友，你哋知道點解水可以幫摩打降溫未呢？小優知道，咁係因為水嘅比熱容量好大，佢可以好迅速咁傳導摩打嘅熱量，然後吸收佢，所以吸收熱量嘅能力好強。咁樣摩打嘅溫度就唔會升得太高啦。小優講得冇錯，所以喺生活中，水會造成用嚟冷卻嘅雪種。今日嘅時間差唔多啦，各位小朋友，拜拜。拜拜。亲亲，我问问你，亲亲亲亲，天空为什么会下雨？会下雨会下雨。露娜，我问问你，露娜露娜，鸟为什么唱不停？唱不停唱不停。星星它在哪里？彩虹它在哪里？奇奇露娜回答你问题。小木片排排隊。咁樣靚好多。琪琪好嚟報道。啲玩具一個一個咁冧低，真係好玩啊！如果拍個機械人都冧埋，咁就仲好玩啦！可唔可以攞多啲玩具嚟啊？不過淨係得翻呢啲玩具咋。我有辦法。冇啊！我哋仲可以用積木㗎。琪琪你好聰明啊！天生啦！咦？你哋玩緊呢個好似多米諾骨牌喎？哦，多米諾骨牌。係啊，多米諾骨牌可以一推到底，超壯觀㗎！哇，好犀利啊！木木，點解多米諾就可以一推到底，我哋排嗰啲就唔得嘅？我都唔知啊。琪琪，我哋問下博士啊！快啲博士！啊！小朋友，你哋好啊！博士你好，你好。哇，好多玩具啊！博士，多米諾骨牌可以一推就到底，點解我哋啲積木唔得嘅？多米諾骨牌同大家用嘅玩具係唔同㗎。小優，你去帶大家體驗下啦。冇問題，博士，小優好快到。小朋友你哋好。小優你好。小優，多米諾骨牌究竟係點樣㗎？我都想玩咯。唔使心急，等小優帶大家去想像力實驗室一探究竟啦！好啊，好啊！超級想像力！哇！多米諾骨牌，多米諾骨牌。各位小朋友，呢啲就係多米諾骨牌啦！原來多米諾骨牌係咁樣嘅。係啊，跟住我哋一齊嚟排圖形啦！我先，我哋每擺一隻骨牌都要輕輕力擺，唔可以心急㗎。咁樣就冇問題啦。琪琪，你可以試下推㗎。點解會唔冧嘅？琪琪，你擺得太近前面塊骨牌啦，所以骨牌冧低產生嘅推力好細，要距離控制得好，先可以推得喐㗎。哦，原來係咁啊！哦，
顏色唔同，但係佢哋都係差唔多大。冇錯，多米諾骨牌嘅大細、厚度同重量都係好接近嘅，咁樣骨牌之間先可以推動到。如果太大或者太重嘅話，其他骨牌就推唔喐佢噶啦。我哋啲玩具大細都唔同，擺嗰陣有冇注意距離？唔怪得冧唔晒咯。就係呢個道理啦。而家等小優完成最後一步啦。哇！一件微小嘅事，通過一系列嘅過程，最終都可能會引發一件大事㗎。呢個就係多米諾骨牌講俾我哋知嘅道理。各位小朋友，你哋認識咗多米諾骨牌未呢？多米諾骨牌係由多個木質或者骨質嘅長方形骨牌組成嘅，佢早喺幾百年前就誕生咗㗎啦。排多米諾骨牌要注意骨牌之間嘅距離係咪恰當，因為會影響骨牌嘅推動力。另外，每一個相鄰嘅骨牌大細、重量都要相近，多米諾骨牌先可以一推到底㗎。今日嘅時間差唔多，拜拜。